第一件事啦，你嗰啲血氣唔通順咧，膊頭呢啲頸緊咧都係塞晒啲血唔通到。咁嗰兩腳膝頭哥咧就棘棘地。好，我同你 check 下，腰骨都係有少少墜墜痛痛係咪？天氣尤其是落雨、翻風、濕氣重咧，痛嘅人咧特別多嘅。咁你咧就有啲舊患積聚，加上以前後生可能操勞啊嗰啲咧，到咗年紀大咗，尤其是上咗呢個字咧，好快咧就會開始出現衰退啦，同埋嗰啲痛咧就會特別多嘅。唔使驚嘅，我咧針對呢件事咧做咗好多嘢噶啦，咁我會慢慢同你跟進，好冇？你條腰以前都幾鬼傷嘅喎，呢啲肉硬晒太，冤唔冤啊？好，玩住咁多先，好冇？